準備好未啊？開始咯喎。咩啊？你驚啊？我都未驚，你驚咩啫？生人唔生膽，坐定定響度，聽我講故仔啦。所落嘅幻股造成嘅，可以睇得出呢個幕後黑手真係好犀利啊！第8章，細佬翻咗嚟。上章節就講到師傅將我從幻象入邊救咗出嚟，接住師傅佢就講呢一個幻象俾咗個提示俾我，小月啊，你喺幻象入邊都睇到一啲乜啊？於是我就一十一五將啱先發生嘅事同師傅講晒。師傅聽咗之後，緊皺個眉頭終於舒展咗，依家總算有啲眉目啦，但係又唔係好肯定。跟住我又問師傅啦，師傅啊，咁依家點算啊？依家要唔要將墳頭入面嗰啲嘢搞掂埋啊？跟住我就聽到師傅講，如果可以將呢啲冤魂送去超度，我早就喐手啦。幕後黑手早就估到我哋會咁樣做，已經喺墳頭嗰度落咗禁咒。如果我哋貿然行動，可能又會中咗佢嘅邪術。聽到師傅咁樣講，我又問師傅啊，咁我哋坐喺呢度等死啊？師傅摸咗一下我嘅頭，佢又講，我哋喺明，佢喺暗，我哋做啲乜啊，佢都知噶，但係佢做啲乜呢？我哋就乜都唔知。所謂知己知彼，敵不動，我不動，先睇佢下一步做啲乜先，咁我哋都可以順藤摸瓜去揾啲線索啊嘛。雖然我唔係好明白師傅喺度講啲乜，但係咁樣睇嚟又真係喎。更何況師傅打咗咁多場啊，面色都有啲蒼白啦，可能已經有啲力不從心。幕後黑手顯然係有備而嚟，精心策劃咗咁耐，要想捉佢出嚟冇咁容易。就喺師傅叫我翻去嘅時候，一隻紙鶴飛咗過嚟。呢一隻紙鶴好似好有靈性咁，師傅將手伸出去，紙鶴就落喺師傅嘅手心入面啦。師傅將呢隻紙鶴拆開，上面全部都係我睇唔明嘅咒語，仲有一啲好難明嘅古文。於是我就問師傅啦，師傅啊，呢啲係咩嚟噶？師傅嘆咗一聲，眼入面閃過幽幽嘅光芒，跟住佢就話，唉，冇事，夜啦，小月翻去啦。師傅雖然乜嘢都冇講，但我覺得師傅呢個時候沉默咗好多，好似喺度諗緊嘢咁。當日晚上冇咩事發生，但係周婆婆屍變嘅事已經傳到街知巷聞啦，家家戶戶都喺度提心吊膽，將門檻加到鬼死咁高，天都仲未黑，就將自己屋企嘅家禽都關好晒啦，爭啲就將自己屋企嗰個百厭星都綁起身。第二日我瞓醒嘅時候，師傅已經坐喺大廳度啦，眯埋對眼喺度冥想緊。成家人一早就起身準備早餐。食早餐嘅時候，師傅放低筷子，有啲嚴肅咁話，建星哥啊，我哋派入面有件事好急，我今日一定要翻去。師傅啱講完，最緊張嘅就係阿嫲啦。雖然阿紅同埋隻蘇蝦仔嘅屍體已經燒咗，件事好似已經搞掂咗，但係點知阿紅會唔會再翻嚟噶？呢幾日師傅嘅本事，屋企人入面個個都睇到晒，特別係阿嫲對師傅呢就非常之敬重啦，就連對我嘅態度都好咗好多。對於阿嫲嚟講，師傅就好似我哋屋企嘅保命符咁樣，梗係唔想師傅走啦。
呢個時候阿嫲即刻企起身，厚住面皮佢就問：唔知道係咪我哋屋企有邊度招呼得唔好呢？定係話阿小月佢激嬲咗道長啊？道長咁急住走嘅？阿嫲嘅意思即係夾硬留低師傅。阿嫲呢個人成世都咁強勢嘅，同邊個講嘢都係咁。跟住阿爸呢，佢就用眼神制止阿嫲，佢笑住話：道長啊，你唔好介意下，老人家講嘢就係咁噶啦。如果貴派有急事，咁就翻去先啦，耽誤咗就唔好噶啦。師傅佢岌咗下頭，摸住我嘅頭，佢就話：今次嘅事關係到門派存亡，唔可以唔翻去。但係你哋屋企嘅事仲未搞掂，當初答應咗你哋嘅，依家自然唔會反水噶。喺我離開呢5日入面，我會安排好晒一切。師傅所講嘅安排就係喺我哋屋企前後搞咗一輪，每間房嘅門口都貼咗安神鎮魂符，可以防止嗰啲靈體入侵。又喺院子中間畫咗一個好大嘅八卦陰陽魚圖案。而且師傅佢仲特別交代我，每一日夜晚喺太陽落山之前，一定要翻到嚟。跟住呢，第2日天光要聽到雞鳴聲之後先可以出門。師傅做完呢啲嘢之後，我指住上面嘅圖案就問師傅：師傅啊，呢個八卦係做乜噶？接住師傅佢就講咯：我一走就5日，唔擔保咩事都冇。呢一個陰陽太極陣可以短時間內保護你哋一家人嘅安全，但係呢一個陣法需要一個可以提供靈力嘅陣眼先至可以維持住啟動嘅狀態。一旦啟動，陣眼就唔可以離開呢一個八卦噶啦。而呢一個陣眼就係掛喺你頸上面嘅嗰一嚿陰陽血肉蘭啦。只要你唔離開呢個八卦陣，嗰一個幕後黑手就施展唔到其他嘅邪術，咁自然佢就乜都做唔到噶啦。我聽明白晒師傅講嘅嘢之後，跟住我就話啦：師傅你放心啦，我記得啦。師傅岌咗下頭，又喺背後面攞咗嗰把桃木劍落嚟，交到我手上。跟住佢又講：呢一把係我哋道教專門的係一代代相傳落嚟嘅百年桃木劍啦。我已經喺劍身上面刻咗幾個符咒，又注入咗幾個術法，關鍵嘅時候可以幫到你。我接過師傅遞過嚟嘅桃木劍，冇想象中嘅咁重，反而覺得好輕。呢一把桃木劍好似認我為主咁，隨意咁喺空中揮咗幾下，桃木劍就發出咗一陣陣嘅破風聲。唔知大家仲有冇記得師傅喺前面講過，我係陰魂子體質，學道法簡直係事半功倍，好多嘢都係一點就明。呢個時候，師傅又攞咗2樣嘢出嚟，一本係好厚嘅書，入面記載咗道教主門一派所有嘅術法詳解。雖然我依家唔一定學得識，連字都未識晒，但係師傅佢打算將佢傳授俾我。仲有一樣就係一個黃色嘅符紙折成嘅千紙鶴，師傅將佢一齊交俾我，佢就話啦：呢個係我哋門派入面緊急聯絡用嘅信物。呢5日如果我翻到嚟就會翻嚟，如果翻唔到嚟就唔會再翻嚟。聽到師傅咁樣講，好似喺度交代身後事咁，或者係門派入邊真係發生咗乜嘢重大嘅事，師傅先至會咁鄭重。我從嚟都未見過師傅面色咁凝重噶，就算佢面對鬼怪嘅時候，佢都係面不改色。見到師傅咁樣，我心一酸。我睇住呢一個同我識咗幾日嘅師傅，我撲咗過去攬實佢。我感覺佢一走，可能好難先會再見啦。呢個時候，師傅摸住我嘅頭，細細聲咁樣話：小月啊，我會盡我所能力翻嚟。我都未正式教過你乜嘢，點捨得就咁樣走啊？之前就同你講過，你仲記唔記得啊？我哋係的係一派，加埋你其實得3個人，一直冇同你講。你仲有一個師兄，如果真係有急事，你就燒咗呢一隻千紙鶴，
佢自然會揾到你。接住我就講：好，師傅，我知啦。我應咗一聲，眼濕濕咁樣。師傅笑住咁幫我抹咗眼淚，跟住佢又講：傻妹嚟嘅，唔使喊，師傅要走啦。係喎，仲有一件事要同你講，你要多啲留意你阿爸。呢件事嘅起因都係因為你阿爸。因為我阿爸？師傅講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啦？點解要留意我阿爸？但係師傅就冇再講其他嘢，因為佢已經起身同大家揮咗一下手。到最後我只係見到道袍亦都揮咗一下就消失到影都唔見埋啦。師傅走咗之後嘅第二日，屋企入面好平靜，咩事都冇發生，好似幕後黑手已經收咗手咁。但係我知呢個人肯定喺暗處觀察住呢一度。到咗夜晚，冇師傅喺度，我唔敢瞓得太冧，耐唔耐就聽到啲野貓喺度叫。就係咁樣，唔知過咗幾時，忽然間面度涼浸浸咁，一陣惡臭似有似無咁樣飄咗過嚟。我心諗，係咪有乜嘢靠埋我度啊？呢一段時間跟住師傅發生咗太多事啦，我嘅警覺性都提高咗唔少。一諗到呢度，我忽然間擘大對眼，喺昏黃嘅燈光下，我見到面前瞓咗一個人頭大細嘅蘇蝦仔。呢一個蘇蝦仔面色慘白，兩個血肉模糊嘅眼眶，腐爛嘅鼻，猩紅嘅嘴唇係咁樣對住我喺度笑。呢個笑容幾詭異就有幾詭異，而且仲隱隱約約聽到佢笑咗幾下，仲對住我喺度嗌：聽到咁恐怖嘅笑聲，我嚇到尖叫起身，一下就推開蘇蝦仔。我一啲都冇猶豫到，就跳咗落床，一面跑去門口，一面喺度係咁樣嗌阿爸阿爸。點知我嗌咗好耐都冇見阿爸過嚟，反而係阿嫲過咗嚟。阿嫲喺度問我究竟發生咗乜嘢事啊？前世今生，上章節就講到我指住嗰間房入邊震下震下咁講：阿嫲，係細佬啊，細佬翻咗嚟啦。阿嫲聽咗之後即刻冇晒好面色，佢一啲都唔驚，反而兇神惡煞咁樣講：嗰隻死嘢仲夠膽翻嚟，睇我唔打死佢啊！講完就喺門角落嗰度攞咗把掃把出嚟，一下子就衝入到我房度。一睇果然見到我床上面瞓住一個冇眼嘅蘇蝦，嗰兩隻血窿啱好對住阿嫲，嗰對紅當當嘅嘴唇係咁喺度笑。呢個時候阿嫲乜都冇講，攞住掃把就衝過去拍埋喺個蘇蝦仔嗰度。床上面嘅蘇蝦仔俾阿嫲打咗下，喺度咿呀呀咁喺度喊緊。嗰兩隻血窿係咁喺度流血水。接住阿嫲佢就講：老味仲有面喊嘅，同我死出去啦！講完咗之後，又用掃把拍咗落去。依家好啦，床上面嘅蘇蝦仔擘大個喉嚨係咁喺度喊，佢嘅喊聲喺呢個寂靜嘅夜晚變得好響亮嘅，聽到人心煩意亂。蘇蝦仔越喊，阿嫲就打得越大力，手入面嘅掃把係咁樣拍落去，拍到呢一隻蘇蝦仔嘅額頭都叫做模糊啦，喊聲越嚟越細。見到咁嘅一幕，我有啲唔忍心。細佬一出世就俾阿嫲嫌棄，唔夠一日就死咗啦。死咗之後仲要俾阿嫲狂抽。就喺呢個時候，拉叔同埋姑姐急急腳咁樣走咗過嚟。拉叔佢就話咯：阿媽，弊啦，大佬喺屋入邊俾大嫂纏住咗啊！聽到拉叔咁樣講，阿嫲即刻停手。佢依家唔理床上個蘇蝦仔，攞住掃把就衝去阿爸個房度。拉叔就拉住我，亦都跟咗上去。一入到阿爸間房，就見到有一個女人。我一睇，竟然係阿紅啊！阿爸呢個時候已經昏迷咗咯。
阿紅依家乜都冇着，嗰對眼好似妖精咁樣，好有誘惑力，嘴唇紅當當咁，成身嘅皮膚雪白雪白嘅。佢嗰對腳纏住阿爸條腰，成個上半身趴咗喺阿爸嗰度，一聲聲咁樣喺度嗌董郎董郎咁。阿嫲睇住咁嘅情形，嘆咗一聲就鬧啦：你個狐狸精啊，死都唔肯放過我個仔啊！話睇我唔打死你個賤人！阿嫲雖然係驚鬼神，都驚阿紅，但係見到佢啊喺度纏住自己個仔，仲想要害佢，一下子連咩理智都冇啦，攞起掃把就打落阿紅嗰度。呢個時候我想阻止已經嚟唔切啦，因為根本阻止唔到阿嫲。阿嫲一邊鬧一邊喺度打緊阿紅，而阿紅嗰對眼呢，佢幽幽咁樣睇咗阿嫲一眼，嘴角揚咗一下，跟住就聽到阿嫲啊咁樣叫咗一聲，手入面嘅掃把跌落喺地下，成個人都向後跌咯。拉叔呢個時候即刻就扶住阿嫲，但係阿嫲呢已經不省人事咯。呢個時候我就叫拉叔同埋姑姐將阿嫲呢就抬翻房先。拉叔同埋姑姐兩個人一時都冇晒主意啦，所以就聽我嘅，先將阿嫲嘅人抬走先。接住拉叔佢就話啦：好啊，小月，你小心啲啊，大嫂依家唔係人嚟噶啦。跟住佢同姑姐好辛苦咁樣抬走阿嫲。睇到拉叔佢哋出咗房，我將視線移翻去阿紅度，但係阿紅好似睇我唔到咁，淨係睇住阿爸，嘴入邊不停咁樣喺度重複：董郎，董郎啊！我睇到呢個時候嘅阿爸面色蒼白，嘴唇發紫。師傅曾經就同我講過，咁嘅樣多數係被鬼吸咗啊，嗰啲精血咯。如果精氣損失太多，輕者會接受，重則當場就死亡，變成一條乾屍。見到阿爸好似好唔掂咁啦，我大聲咁話：阿紅，如果你真係中意我阿爸，咁就請你離佢遠啲咯。你嚟呢度吸晒我阿爸嘅陽氣啦，你咁樣係喺度害緊佢。阿紅擰轉頭望住我，佢就話：我淨係要帶走我嘅董郎，我要帶走佢。接住我又同阿紅講：佢唔係你嘅董郎啊，佢叫做林建星，佢係我阿爸。而阿紅呢，佢擰咗一下頭，一往情深咁樣摸住阿爸嗰塊面，佢就話啦：唔係啊，佢就係我嘅董郎，我等咗佢咁耐咁耐。呢個時候我已經知道我勸唔掂阿紅啦，師傅又唔喺度喎，我如果唔救阿爸嘅話，咁就冇人可以救到阿爸啦。一諗到呢度，我就咩都唔驚啦，我即刻攞出師傅俾我嘅桃木劍，兩隻手揸實劍柄，上面刻住嗰啲符咒，好似感受到我嘅情緒咁樣，瞬間就剛咗起身。我雖然唔識用桃木劍，但係師傅交代過啦，上面嗰啲符文係佢事先刻好嘅，同我心意相通。可能唔可以驅魔除妖，但係起碼可以將嗰啲靈體趕走。果然啦，阿紅睇到我攞出桃木劍之後，眼神都暗淡咗，但係仲係唔捨得走。見到阿紅咁樣，我就話咯：阿紅，你仲唔快啲走？如果你再唔走，就咪怪我唔客氣。劍上面嘅符咒應該可以令你灰飛煙滅啊！我可以感受到劍上面嘅嗰種八道嘅力量，應該係師傅喺上面刻咗最犀利嘅符文。阿紅就係咁樣睇住我，嗰塊面忽然間變得面目猙獰，原嚟好靚嘅樣，忽然間變得血肉模糊啦。面上面嗰啲蟲仔喺冷肉入邊捐嚟捐去，仲發出咗食嘢嘅聲，同我嗰晚見到嘅鬼新娘嗰塊面一模一樣啊！又見到阿紅呢個時候啊，一聲乜都冇講就撲埋上嚟啦。
我舉起桃木劍對住阿紅就急埋過去，冇咩反應。但係喺下一刻呢，阿紅嘅身影就已經唔見咗。阿紅就咁樣唔見咗？唔通師傅俾我嘅嗰把桃木劍真係咁犀利，一下子就將佢斬殺？但係忽然間呢，我就覺得背脊一涼，直覺話俾我知肯定有問題。於是我攞住劍向後一掃，接住身後傳嚟咗一聲慘叫，阿紅嘅身影一虛，變到好似一道虛幻嘅影，隨時都會消失咁。呢個時候嘅阿紅俾我斬咗一劍，但係佢仲係唔肯放棄，對住我又撲埋過嚟。我就即刻想舉劍又橫劈過去，但係我發現我點樣都劈唔過去。咩回事呢？點解劈唔過去啦？接住我一睇，原嚟係嗰個冇眼嘅蘇蝦仔，唔知幾時啊，死咁樣攬實我個膊頭。我本嚟力氣就唔大啦，呢一個蘇蝦仔好似有成100斤重咁樣，搞到啊我發唔到力，隻手無論點都舉唔起嚟。接住又聽到個蘇蝦仔喺度話啦：姐姐，你唔好打我阿娘啊，好唔好啊？聽到隻蘇蝦仔講嘅呢句說話，我就覺得心頭一酸，成個人就失咗下神，手入面嘅桃木劍就跌落地下咯。就喺呢個時候，阿紅已經過咗嚟，但係佢冇攻擊我，佢塊面變翻正常啦。依家嘅阿紅同埋以前嘅阿紅唔同，眼神冇再有魅惑感，嗰對水汪汪嘅眼係咁喺度睇住我，帶住深情。我見佢冇害我嘅意思，我心都定咗好多。接住就聽到阿紅講：你生得好似佢啊，特別係嗰對眼。佢一路講，一路睇住放喺床上嘅阿爸，眼入面充滿深情。接住我就問啦：阿紅啊，我阿爸就係董朗。呢個時候阿紅佢笑咗一下，佢就話：係，佢係董朗，不過都係以前嘅事啦。跟住我又話：阿紅，你點解要害我哋啊？阿紅佢細細聲咁樣講：小月啊，我係冇心害你哋噶，我都係俾人哋控制住，係有人想害你哋啊！如果你哋唔信，我同你哋講個故仔，你就知我係冇惡意噶啦。唉，喺好耐以前，有個書生，有一個落魄嘅書生，佢阿媽早死，阿爸又病咗，於是佢就去鳥嘴峰採藥，點知叉咗個腳落去，跌落山崖。山崖好入嘅地方有一條好安靜嘅桃源村，村入面有個大戶人家嘅小姐路過，呢個小姐叫做靈九娘。靈九娘救咗跌落山崖昏迷不醒嘅書生董成。董成喺靈家休養咗一段時間，等佢翻到屋企嘅時候，佢阿爸早就已經過咗身，佢兄長又將佢哋唔多嘅家產都搶埋，截立門戶，又將董成趕咗出嚟。靈家小姐掛住董成個樣生得靚仔，10月芥菜起細心，就以教學嘅名義將書生請嚟屋企。兩個人讀書識字，日日都咁樣對住，日久生情，於是就相約黃昏後偷偷私定終身，落下山盟海誓，一輪花前月下。過咗冇幾耐，書生入京趕考之前，落下一紙婚約，發誓如果高中一定會名門正娶，
用百人大轎將鄰家小姐娶入門。點知天與願違，董成佢去咗真係高中狀元，因為佢學富五車，好得當今聖上嘅賞識，跟住又被欽點成為欽差大臣，走馬上任。咁啱遇上咗嘉應州嘅瘟疫，董成東下復職，為百姓盡心盡力，點知自己患上咗瘟疫，最後佢死咗喺粵東一帶。到最後一紙婚約冇人兌現，連鄰家小姐到死都冇成親啦。鄰家小姐死咗之後，靈魂溜咗入董郎親手為佢畫嘅美人圖入面。佢就係咁樣一等，就等咗幾百年啦。第10章牛皮降頭。上章節就講到阿紅將佢同董郎嘅經歷講俾我聽，我聽完咗之後，我就問阿紅啦：阿紅啊，咁後嚟呢？阿紅好認真咁諗咗一下，佢又講：後嚟嘅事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淨係知道我嘅畫卷俾嗰個人攞走咗，只能夠任佢擺布。跟住我又問阿紅啊，咁嗰個人生得點樣㗎？阿紅佢擰咗下頭，睇咗一眼我阿爸，佢好愧疚咁樣講：我都唔知，每一次見到佢，佢都係蒙住塊面㗎。但係我知道佢個術法修為好高深，你哋一定要小心啊！佢從好耐之前就開始策劃謀害你哋屋企，但係佢又唔敢明槍明刀咁樣對付你哋，所以就用埋呢啲揦詐手段。我本嚟對你哋冇惡意㗎，心入面早已經放低咗董郎，只係受佢控制，先至做出咁嘅事。我本嚟仲想問啲嘢嘅，因為其中有幾個疑點，比如話，如果阿紅真係一個鬼魂，咁佢點解會有身體嘅呢？佢呢個身體又係邊度嚟嘅呢？而且佢又真係會陀到蘇蝦仔，仲有呢一間屋已經俾我師傅貼滿晒嗰啲符咒啦，佢哋又係點入嚟嘅呢？都仲未等我再問，阿紅嗰對眼忽然間又暗淡咗，面目猙獰。阿紅喺恍惚之間，好似又變翻到之前咁詭異、咁無味嘅款。睇阿紅個樣，又係俾嗰個幕後黑手控制住咯。我嗱嗱臨執起地上嘅桃木劍，揸實喺手度，防止俾人控制嘅阿紅忽然間有啲咩動作過嚟攻擊我。但係阿紅呢，即係笑咗一下，成個身影輕輕一飄就消失咗，連埋個蘇蝦仔都消失埋啦。睇到咁樣，我先至鬆翻啖氣。我馬上去床邊睇下阿爸依家點啦。好彩阿爸冇穿冇爛，未死得，只不過係阿紅喺度搞震，搞到阿爸精氣損耗過多，依家面色有啲蒼白。接住我又嗌咗幾聲阿爸，阿爸先至擘大對眼，佢乜都唔知咁樣問我發生咗乜嘢事啊。於是我就將頭先發生嘅事一五一十咁樣同阿爸講咗下，但係我冇將董郎同埋寧九娘嘅事講出嚟，費事阿爸依家諗多咗啊嘛。聽我咁樣講，阿爸佢拗咗一下，但好似忽然間佢醒起咗乜嘢咁樣，佢問我：小月啊，你阿嫲呢？我先至諗翻起阿嫲嘅事，頭先阿嫲直接喺呢度暈低啦，依家都唔知仲有冇事。
跟住我又講：阿爸、阿嫲喺個房度。接住阿爸就講啦：快啲去睇下。阿爸好緊張咁樣落咗床，帶住我去阿嫲間房度。我哋去嘅時候，拉叔同埋姑姐喺床邊。我行過去睇咗一下，阿嫲呼吸平穩，咩奇怪嘅地方都冇，睇嚟係嚇到暈咗啦。依家仲喺度瞓緊。見到大家都相安無事，各自都鬆翻啖氣啦。好彩有驚無險啊！食過晚飯之後，阿爸坐喺院子入面，成個人睇上去冇晒精神咁。最近屋企發生太多事啦，自然好大嘅壓力。我見到佢嘅頭髮都白咗好多。見到阿爸一個人喺嗰度發吽哣，我就走過去講：阿爸，我想問下你，今日有冇人嚟過我哋屋企啊？阿爸叫我咁樣問，佢就覺得有啲奇怪。做咩咁問啊？嚟我哋屋企嘅人唔少喎。